討好型人格嘅人好難揾大錢嘅。嗱，權威統計2個中國人就係一個，所以你都唔使辯解自己唔係。咁點解討好型人格咧就注定窮啲咧？嗱，我用遞進式嘅邏輯同你講清楚。認為我邏輯有問題嘅，大可以喺評論區 D 我嘅。首先第一個，討好型人格咧本身就好自私嘅，你對人哋好，實質上係為咗人哋對翻你好，因為你唔夠自信，自我價值感低下，所以你要靠討好人哋，對人哋付出去換取人哋對你嘅認可，係嘛？哪怕只係一啲好評，你就開心半日啊！你嘅快樂同悲傷咧都係人哋嘅決定嘅，你將自己嘅情緒出賣咗俾人哋去勞役。假如你呢種人真係相當簡單，一旦差評你疏遠你，你就有排內耗。咁呢個同揾錢有咩關係咧？梗有啦，直接關係添啊！商業嘅本質係咩啊？價值交換嘛。你嘅自我價值認同弱雞到咁，點敢同人哋交換啊？有人揾你幫手，明明要收錢嘅，你都唔敢報價，驚人哋話你勢利，驚人哋因此唔中意你，人哋講幾句好話你就懶唔大方免費服務，咁何來有錢啫？我做二手車、二手錶嘅時候，最煩就係嗰啲問問而嘅 friend 啊！阿邦哥，幫我睇睇我部車值幾錢啊？邦哥，而家綠水鬼咩行情啊？你問一次半次，大家 friend 冇咩所謂啦。但你係咁問10次8次，冇次俾晒我做喎，你真係當我免費評估喎？我嘅專業技能使錢換翻嚟㗎，兄弟，有價值㗎。冇買賣過咁多年車，冇玩過咁多嘅錶，點可以隨時答你啊？呢啲就係我嘅價值，你唔俾生意我做，即係唔攞價值同我去交換，齋索我，咁點做 friend 啊？呢個世界有30% 嘅人中意你，40% 嘅人有你冇你都一樣。嗱，仲有30% 咧，注定係唔中意你嘅。你做乜佢唔會中意你嘅？睇你就係唔順眼。劉德華、周杰倫啊，都唔係人人中意啦，唔通你仲受歡迎過佢哋啊？所以你根本就冇必要去理呢啲咁嘅30% 唔中意你嘅人，你嘅情緒都唔會多餘到可以分配俾呢啲人。既然都唔中意你，你唔應該睇人哋唔順眼，硬眼都意味住你動咗情緒，未夠道行。你應該睇佢唔到啊嘛，你嘅情緒應該放喺中意你嘅30% 嘅人身上，你嘅注意力應該放喺中間嗰40% 嘅人身上。喂，睇睇佢哋有咩價值，值得你去交換。嗱，只要咁樣做，係咪成個男人翻晒嚟啊？係咪啲衰嘢通通唔見晒，自信晒，開心晒，自我價值感強烈到咩咁？嗱，只有當你認同自己嘅價值，你先有自信去做價值交換，即係揾錢。同唔同意我邏輯？嗱，最後用阿川普封神嗰段話勉勵屏幕前面多少都仲有啲討好型嘅你。I'm too old to worry about who likes me and who dislikes me. I've more important things to do. If you love me, I love you. If you support me, I support you. If you hate me, I don't care. Life goes on with or without you.